嚟到原始部落，遇上幾個咁靚嘅部落公主，有樣嘢梗係要做，做乜嘢呀？梗係要有潮歌吹水篇啦！各位朋友，今日係5月28日，禮拜四，非常高興，因為今日呢係好朋友奕奕老師嘅係第4場嘅拍攝呢，係關乎個主題就係叫做部落公主。咁今日我嚟參加呢一個主題嘅拍攝呢，已經係第3場㗎啦，仍然係有咁好嘅模特兒，真係好感謝。坐喺我旁邊呢位呢，我諗你哋大家都識㗎啦。邊個啊？陸兒貝，簡稱陸兒，嚟識個 hello 啦 ，Lu。Hello， 大家好。大家好。講正啲啊，唔好叫閪佬啊！好心。Hello，大家好。仲有呢位呢係舞蹈老師嚟㗎，佢呢係客串嚟呢度嘅做 model。佢呢亦好俾面嘅奕奕老師，我知道，因為只有奕奕老師先係能夠請到佢過嚟。佢跳舞好靚啊！佢係舞蹈老師，又係一樣咁樣，人靚，真係冇得頂，真係都唔知點解深圳咁多靚女啊！真係，但係呢，我又好幸運喎，我影親啲個個都係靚女喎。好啦，第3位呢，今日我第一次就見嘅就小歐，叫做小歐，咁呢亦都係奕奕老師就係邀請佢嚟影嘅。亦都係有好好嘅質素嘅 model 嚟嘅，咁say個 hello 啊 ！Hello， 大家好。非常好。Hello， 大家好。係啦，咁所以呢，當你哋係嚟深圳影過相之後呢，我感覺到你會樂而忘返㗎啦。佢因為第一個問題，佢哋表現力強，質素好，仲有一樣嘢，價錢真係平。即係所謂平咧，同香港相差好遠咋。咁今日我哋影完相咧，喺錦繡中華影嘅，影完咧我哋特登行過嚟咧，喺附近咧就有一間嘅飯店，港式飯店嚟㗎。咁我哋都成日嚟幫襯。今日叫咗好多靚嘅餸，啊樣樣餸都幾好食喎，真係都唔知點解喎。哇！嗰隻豉油雞咧，皮又薄，啲肉有口感。總言之咧，就今日非常開心，亦都要感謝奕奕老師嘅安排啦。仲有我哋呢個笑口組呢，即係我哋香港有一個叫笑口組嘅攝影組嚟嘅，純係上嚟拍攝。而家我哋有好多位嘅成員，今日上咗嚟有13位成員啊，即係算唔錯。咁但係因為有一啲人呢，佢要趕住翻去，佢話要交人啦，咁啊都合理嘅。咁變咗我哋影嘅相嘅合照嘅人相呢又少啦，因為佢哋係唔想上鏡啊嘛。咁就今日個指導者咧，阿 Alan 哥咧，又係同我哋拍攝呢條視頻。佢係一個係好成功嘅 YouTuber， 有10幾個 view 嘅都。佢都好威水㗎，佢都好出名㗎，有好多人仰慕佢㗎。咁我哋咧，總言之，今日我哋拍攝好開心啦，人人都係會有得着。而因為我哋拍攝咧係非一般嘅拍攝嘅手法，着重於係用呢個所謂攝影沙龍嘅手法去處理啲光位各方面嘅嘢，咁我哋盡量希望能夠大家都能夠有好嘅收穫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大家揮揮手，向各位朋友揮揮手。要講嘅嘢今日講完啦，因為驚太長氣咧，靚女肚餓啦。OK， 多謝晒 ，Hello， 因為咧我咧就係有少少補充啊，因為今日聽成34度、35度攝氏，咁而拍呢個部落公主咧。就係佢哋着嗰啲衫係好熱嘅，我哋就咁樣亦都覺得辛苦，所以咧我就今日咧我咧特別有少少心意嘅，咁就我當代表我哋攝影組嘅朋友啦嚇，唔好話我啦嚇，咁咧想係俾少少心意3位靚女，就一人俾一封利是，不過我咧就冇帶利是封，真係唔好意思啊。嗱，咁阿陸兒一人一封利是。代表我哋笑口組朋友，小儀喺有呢個上咁即係只不過係當俾佢哋補充翻啲水，因為今日真係太熱，真係我即係自己過意唔去啊！因為我哋覺得佢哋太過敬業樂業啦，因為我哋都感受到呢一種咁嘅佢哋辛苦嘅感覺，所以。俾少少心意，俾少少心意佢哋啦。OK， 多謝晒 ，Hello， 多謝你啊，多謝靚女師，多謝。多謝。